可能係我細個同埋我青春期嘅經歷，令到我個人 psychopath 咯。普通人呢會有開心同埋唔開心嘅記憶，但係我呢，我只係記得啲唔開心。關於案發當日，你仲記得啲乜嘢？由大壯啊，佢咧呢一度咧係出過啲事嘅，所以佢咧記性好差，佢唔記得嘢。落口供嗰陣時，佢記得好清楚㗎喎。我冇殺人啊！我冇殺人啊！打咗你都冇啊！咁啊，當事人即係本案嘅第二被告選擇出庭作供。我唔知啊，唔關我事啊。唔關啦！你哋關我啦！你即係冇關我啦！我冇做過啊！真係冇啊！阿唐生，如果你控制唔到呢個情緒，上到庭就會好影響個官同陪審團對你嘅印象㗎。意思可能傻人有傻福啊！你認為唐文琪嘅能力有冇可能處理一個咁複雜嘅殺人計劃呢？你阿爸阿媽已經過咗身㗎啦，你根本冇同佢哋飲茶。你知啲差佬懷疑你，於是老店啲差佬去睇嗰啲 CCTV 嚟拖延時間，然之後你喺 WhatsApp 嗰度自爆，跟住又約埋表姐去玩自首。點解佢咁做啊？太介意人哋點睇佢咯，要面咯。唉，我真係幫唔到你嘅，講真。嗱咁啊，拜託你 keep your mouth shut，never smile。我當事人俾人控制住，佢連嘅財產都俾人控制住，即係生命財產俾人控制，唯一一個目的就係希望呢個年青人永遠翻唔到身。My lord, there's a misleading article regarding to the first defendant in today's tabloid. Rest assured, DOJ assigned Ms. Chang in handling the case. 得，你陣間同陪審團講。The matter at hand is quite critical since it directly affects the jurors' perception of the case. So, 啱咪話咗要處理咯。另外麻煩你注意呢個係鍾文婷。sorry, 對唔住。Showtime. 作為被告張顯忠嘅哥哥，請你形容下被告同你嘅關係。普通。其實我都想你上嚟坐下。本人謹對全能上帝宣誓，本人所作之證供均為真實及為事實之全部，並無虛言。你覺得我當事人張顯忠點解要揾你出嚟否白呢？佢信任我，唔關你事㗎係嘛？家姐，我好驚啊！家姐會留白髮。你覺得我當住咁多人面前，我話佢低能，你覺得係會好過嘅？咁我想問下，我嚟緊呢一年，我點樣繼續壓落去咧？又話你哋係咪已經有決定？係啊，咁樣咧唔會有結果嘅。不如咁啊，免傷和氣。12號尊嚴我。呢個係公民責任，本人非常樂意。嗱，我哋大家咧要和平理性，非暴力。法官閣下，我根本就唔信香港嘅司法制度，砌下使死咩？又傾又砌一笨。我以前係老師，我而家退咗休，係一個普通嘅師奶。5號古嘉欣。咁你又憑咩準則去投票咧？憑 feel 咯。佢好彩香港唔使打靶啊！其實香港咧根本就唔應該廢除死刑啊！大家不如專心少少啊！其實嚟咗咁多日咧，你哋知唔知自己嚟做咩嘅咧？我唔係想大家同情個肥仔咁，但係唐文琪曾經自殺過，佢好難得先執翻條命㗎。
我哋係咪唔應該咁輕率咁樣去判斷一個年輕人嘅生死啊？係我投嘅。啊！你做咩要咁做啊？我投咩有我自由。刀哥，邵雪兒同你有咩關係？張權貴係我爸爸，邵雪兒係我媽媽。張建宗被拘捕之後，喺警戒口供裏面承認殺害張權貴同埋邵雪兒，並透露佢同第二被告早喺半年之前已經開始籌備殺人計劃。打咗你阿寶啊！會唔會係你有份參與殺人同埋分屍㗎？法庭係一個講求證據嘅地方。 We need to prove somehow he's just as guilty. 家姐會立白。你講緊咧係佢啊，定話佢哋啊？總之我唔信咧。做咩？咁仲唔敢認啊？你係咪認同呢啲咁大逆不道嘅行為啊？陪審團，你哋係咪已經有決定？係。